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。踏入夏天就最適宜用瓜果蔬菜嚟煲湯，因為有消暑清熱嘅作用。而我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清熱驅濕同埋消暑嘅湯水，就係冬瓜花旗參薏米湯。而家我哋即刻睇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熟薏米啦，咁佢嘅功效呢，就係健脾養胃啦。生薏米佢嘅功效呢，就係驅濕清熱。咁呢個乾百合，仲有白蓮子。而家呢，我先洗乾淨。然後呢，就加入清水浸佢30分鐘。今次嘅冬瓜湯呢，我就加入咗花旗參啦，咁可以加強佢嘅清熱嘅功效。咁咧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可以直接備用。煲冬瓜湯呢，我就一定要揀灰皮冬瓜啦，因為灰皮冬瓜呢就比青皮冬瓜呢就冇咁寒涼啦。咁記得煲湯呢，冬瓜皮同冬瓜子呢，千祈呢就唔好去走佢啊，因為呢佢可以加強消暑同埋清熱化痰嘅功效。咁今次呢個湯呢，我亦都加入咗粟米啦。咁主要呢就係想利用粟米嘅甜味呢，去減輕花旗參嘅苦澀味。咁冬瓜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切件啦。咁大細呢，就可以按個人嘅喜好啦。粟米呢，就用刀呢個角位將佢切件。咁呢個呢，就係豬脊骨啦，咁我煲豬骨湯一定會揀佢嘅。而家呢，我先洗乾淨啦，一陣間就會飛水。咁豬脊骨呢，就凍水落飛水。咁豬脊骨飛完水之後呢，就用清水沖返乾淨嘅，然後備用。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放入個湯煲裏面。然後就加入清水，最後冚蓋煲佢2個鐘，煲好前15分鐘加入鹽就可以啦。因為呢，我呢個係電子湯煲啊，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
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冬瓜花旗參薏米湯呢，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每一款材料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呢，就睇得翻噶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